喂，大家好，歡迎收聽我嘅實況台，我係你哋嘅主播月兒。咁今次係第3次嘅嘉賓訪談。咁唔知大家睇 Facebook 嘅時候呢，有冇估到今次嘅嘉賓係邊位呢？咁樣如果估到嘅話就恭喜你啦，估唔到嘅話都唔需要灰心嘅。咁就藉住今日嘅訪談節目嚟認識下呢一位嘉賓啦。咁樣佢今日亦都係呢一位嘉賓嘅生日，咁就喺度講聲生日快樂先，生日快樂！咁樣佢咧亦都係有可能係史上年紀最細嘅嘉賓嚟嘅，咁就有請我哋今日嘅嘉賓 IC 咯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IC 啊。我係出道咗2年嘅拍片 YouTuber 嚟嘅。好精簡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咁首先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馬上開始先啦。咁樣今日係你嘅生日啦，咁你有啲咩感想呢？生日咧係真係對我嚟講好重要噶啦。咁生日其實對你嚟講，點講咧？生日對我嚟講咧係咁今日啦，又好開心可以去到月兒姐嘅實況台啦。咁所以今年嘅生日好開心。好啊，咁樣我哋就好啦，開始啦。咁樣你就有講過話你拍片之前呢係會寫劇本嘅，咁你最長係寫過幾多頁呢？我近嚟咧寫過最長咧係22版嘅，係啦，22版就係嗰個大電影啦，係啦。大電影係啦，就係你之前所上傳嘅嗰一套啦。咁樣你寫一份劇本要幾耐呢？其實本身打字都算快嘅，咁我就寫一份劇本啦，就應該寫嗰份劇本就3-4日到啦，因為諗都要時間咯。平均嚟講係3-4日。係啊。使唔使就翻套戲長度咁咧？即係例如你上次嗰套大電影咁，寫咗幾多頁呢？嗰個其實就係寫咗22頁嘅。因為講到大電影咧，我就好俾心機寫啦，而家經歷好多嘢嘅，所以用咗3-4日去寫。咁樣你嘅劇本嘅靈感係嚟自邊度嘅呢？係咪個人經歷呢？唔係個人經歷嘅，係之前咧我就記得我睇過一套戲啦，就唔係好記得叫咩名嘅。咁咧係講個女主角係有病啦，最尾係死咗嘅。咁咧我就突然間諗翻呢套戲啦，諗住寫翻個差唔多嘅劇本出嚟嘅。咁樣會唔會諗住用自己嘅個人經歷改編一啲劇本出嚟咁樣呢？係啊，我諗過嘅，因為其實自己嘅個人經歷咧都好深刻嘅。咁而且我又揾到一啲古仔啦，佢可以配合到我嘅個人經歷嘅，所以我都有諗過去用自己嘅個人經歷去改編下嘅。咁介唔介意分享下係啲咩個人經歷咁樣呢？呢個個人經歷真係唔知點講啊，總之就係唔知點解中意咗個男仔，但係咧又因為自己太衝動咧又分咗手。但係我就覺得已經好深刻㗎，好怪係咪？唔會，咁初戀深刻好正常嘅啫。咁樣咁你嚟緊會想嘗試啲咩類型嘅劇本咁樣呢？其實我想試下啲比較懸疑啲嘅嘢咯，即係例如話即係而家我簡單都有翻啲。比較即係有啲傷人嗰啲啦，咁遲啲咧諗住睇下可唔可以出一啲一啲仇恨啊呢啲嘢嘅，因為我知道其實啲觀眾都好中意睇呢啲嘅。但係呢一類劇本應該都係離唔開愛情線呢一樣嘢㗎嘛，咁會唔會試下其他類別，例如鬼片啊、友情啊、親情為主嘅劇本咁樣呢？友情係有諗過嘅，其實我覺得友情呢個題材都唔錯，或者我可以用翻自己嘅個人經歷啦。之後親情啊就冇諗過，因為親情對我嚟講，
即係係咯，我都冇諗過要拍親情嘅鬼片咧，我就本人好細膽嘅。如果要自己作鬼片，我諗可能作咗出嚟都唔會恐怖啦，咁可能俾人哋嘅印象唔會深刻咯。哦，咁樣對於現時嘅自己，你有冇啲咩目標呢？例如話想有幾多個訂閱，或者係想拍幾多條片等等咁樣。個人咧係覺得冇幾多訂閱係冇所謂嘅，因為我係繼續努力緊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片訂閱嘅，我都開心嘅。無論幾多訂閱，我都會開心嘅。咁而呢個拍幾多條片呢，就睇下我有冇靈感去寫幾多劇本啦。如果寫唔晒嘅話，我都會停一停噶啦。停一停，咁你到依家有冇話開咗啲咩劇本，或者係有啲想拍，然後留低咗喺度冇拍到咁樣嘅劇本？留得到嘅，首先啲劇集嘅咧，其實我寫咗好多，不過都係即係我不揀可能戀愛之前啦，我係寫咗好多集啦，但係就未拍嘅，因為係未有時間。之後其實暫時都未有啲咩計劃啦。其實仲有啱啱出完個電影就唔諗住咁快出啦，但係咧就新開咗一份嘅劇集嘅劇本啦，叫做其實個名係未定嘅，不過就叫做《天使請一直伴我》啦，係講一個女仔，佢係好多人憎嘅，同埋佢係私生女啦。係講翻一個冇乜特別嘅女仔咧，去揾到一個天使啦，再去改變自己嘅人生咯。即係勵志類嘅。咁樣講翻你嗰套大電影啦，咁你就係拍咗一套成個鐘頭咁長嘅大電影啦。咁樣你嘅影片嘅時間呢比較長，咁會唔會擔心觀眾唔睇呢？其實我係有擔心過嘅，因為之前呢，我係記得有人同我講，佢就咁睇我一集嘅劇集呢，佢就已經覺得好長啦。咁嗰個劇集就係20分鐘到啦。咁而家呢個1個鐘，我就驚有啲人會話太長啦，唔想睇咯。咁樣對於自己呢一套大電影滿唔滿意呢？其實我個人係好滿意呢套電影嘅，因為我知道自己俾咗心機去整啦，同埋我有好俾心機咁拍啦，劇本啊呢啲方面全部都係自己製作嘅。仲有我都有整咗好多圖啦，製咗好多特效啦，所以我對於我呢個電影係好滿意嘅。咁樣就係睇翻你依家喺跑 online 咧，係加入咗呢個慕斯劇團嘅。咁點解你唔會自己開劇視團招生，然後拍片呢？其實因為我覺得我暫時仲未有一個能力去做一個團長嘅，仲有我又唔係成日上跑啦，就兼顧唔到個團嘅。咁我而家入咗呢個慕斯劇團啦，就係我覺得呢個劇團係好有包容咯。我成日唔上，佢哋都會去包容我啊，同埋會好即係佢好好人啦。即係原本我入咗之後，我都有諗過去自己開團嘅。不過我覺得其實我而家嘅時間啦，又升咗中學啦，而家中2啦，又咁忙啦，所以我覺得我而家留喺慕斯劇團係好好咯，已經冇諗住再自己開團。哦，咁樣你嘅拍攝場地通常就喺農場啦，咁係咪會用好多 TR 或者點數喺自己嘅農場方面呢？點數咧就冇嘅，不過 TR 確實係用咗好多嘅，即係一有出新嘢我都會即刻去買啦，又會即刻用 TR 去買啦，又儲好多 TR 去整啦。不過多數我都會問人借場咯。哦，咁樣你有冇比較欣賞嘅跑嘅拍片玩家呢？咁同埋點解欣賞佢呢？其實我本人咧係好欣賞月兒先嘅，咁咧因為一開始我睇咗月兒啲片咧，我先有個念頭去拍片嘅。我覺得其實月兒啲片咧係越嚟越有進步啦，同埋我覺得佢啲劇情咧真係好好睇啦，同埋我唔係擦鞋啦，但係我真心覺得咧係好好睇嘅，同埋我覺得帶到個意思出嚟咯。
另外我係好中意睇栩栩如生嘅片啦。首先我覺得佢嘅北片咧係好有用嘅，仲有佢近嚟都出咗一個唔係近嚟啦，已經半年前啦，出咗個戀愛微積分咧，我都係半年嚟我都係睇咗廿幾次，好多次嘅。我覺得而家有聲音嘅配音咧，我覺得係好有味道啦，同埋會睇得更加明白，仲有明白佢嘅語氣，所以我好欣賞呢兩位嘅拍片人嘅。咁我同埋代表埋佢，多謝你啦。咁我嚟一嚟睇先，你覺得栩栩如生喺呢個戀愛微積分上面嘅配音如何呢？嘅表現？我覺得佢每個配音咧都好襯個角色嘅。我知佢為咗配音啦，佢都揾咗好多人嘅，同埋佢自己都有扮聲。我覺得佢嘅配音係好襯到本身個人物嘅個性啦，係咯，仲有琪琪係有一部情配嘅，就係我覺得佢係配得好似真係好真咯，好有嗰種孤獨啊嗰種感覺。咁樣呢，你有提及過自己將來係想做作家嘅，咁點解你想做作家呢？咁演員啊或者導演方面去做呢啲咁樣唔好咩？其實我本身學校有玩 drama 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其實做一個演員係真係好困難咯。有時我會覺得做演員會好大壓力嘅，咁我多數都唔會承受到啲好大壓力，所以我就冇諗過做演員啦。導演方面咧，其實係有諗過做導演嘅，不過暫時咧都未知導演嘅工作，所以就未諗住。咁至於作家方面咧，其實我本人係好中意創作嘅，同埋屋企有好多嘅書。我好中意睇書啦，同埋創作一啲故仔啦，同埋自己作完出嚟我都會有種滿足感嘅。仲有睇住自己本書出嚟咧，我都會有啲特別嘅開心啦，同埋滿足咯。所以我覺得我大概應該係做個作家比較適合我自己咯。咁樣作家同埋編劇對你嚟講有咩唔同呢？因為兩者好似都係差唔多咁樣。其實我覺得作家同埋編劇都冇咩分別嘅，只不過作家咧可以描寫埋佢嘅動作咧。其實我一向咧都好中意作描寫文啦，咁描寫佢啲動作咧，我就覺得好似比編劇更加好咯，同埋可以寫長啲。編劇咧其實我都有諗過做編劇嘅，不過又驚自己嘅劇本咧又唔係好啱啦，同埋自己都偏向寫愛情類型嘅，咁我又唔知咧有冇容易收呢啲偏向愛情嘅劇本啦。咁希望將來喺書店可以見到你個名出版嘅小説咁樣啦。咁樣咧亦都有見到你提過話想拍真人片，咁你係想做導演啦定係做演員？拍真人片咧，其實係揀一啲我所謂嘅拍真人片，其實我諗應該係嗰啲做現代 YouTuber 嗰啲啦，即係普通嘅玩下實況呢啲嘢。其實我都有諗過去做下一個拍真人片嘅 YouTuber 啦，因為我覺得而家而家我出聲面啦，都好多人問我咧要唔要出真人片嘅。咁我諗住遲啲，如果我得閒啦，或者下年啦，試下出個真人片啦。但係演員方面咧就冇諗過嘅。即係唔會話想去應招下嗰啲招募演員嗰啲。冇啊，冇諗過。咁樣如果對於一啲唔中意自己嘅玩家，咁你會點樣做呢？多數咧我睇完佢哋嘅，即係佢哋對我嘅負評啦。其實一開始我都會唔開心嘅，不過每次咧都會有人去理解我嘅心情啦。其實我覺得其實呢啲負評都冇乜嘢啫，仲有咁多人支持我，所以嗰啲唔係好中意我嘅玩家，我多數都唔會好多理佢嘅。多數都係唔開心一陣啦，就當冇事發生㗎啦。咁樣你覺得今日嘅訪談節目好唔好玩呢？一開始我收到月兒嘅消息話邀請我嚟呢度咧，其實我係好緊張啦。臨實課之前嘅5分鐘我係超級緊張嘅，
但係我覺得今次都幾好玩啦，起碼可以講出自己嘅心聲，同埋講下自己未來有啲咩夢想啊，講下自己嘅將來啊，同埋講下未來會出咩片啊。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啦，去介紹下自己嘅。所以我今日嘅實況呢，我係好開心同埋好滿足嘅。咁希望下次都可以邀請到你上嚟一齊玩啦。咁樣你今次嚟咗出席呢一個訪談之後呢，咁對於《冰雪月兒》呢個玩家嘅感覺，有冇同之前有啲咩唔同呢？我一直覺得呢，其實本身啱啱識月兒呢，就覺得佢係比較唔中意識朋友嘅，因為我成日加佢呢，佢都係拒絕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一開始都冇乜留意月兒啦，淨係睇佢啲片就算啦。咁自從咧嚟咗呢個實況台啦，其實我覺得月兒係一個好好嘅人啦，同埋佢會，我覺得佢嘅語氣咧都好似一啲嗰啲大姐姐，即係學校啲大姐姐嘅感覺啦，係又好似會陪我慢慢咁傾偈啦。我覺得月兒係一個好值得交嘅朋友嚟嘅。月兒係一個好交嘅朋友嚟。咁唔好意思啦，我好老，同埋我係教咗自動拒絕增加好友嘅，咁就對唔住各位啦。咁樣然後呢，我哋今日 IC 咯係準備咗少少嘅，我係準備咗少少遊戲俾佢玩嘅。咁樣呢個係一個急口令嘅遊戲啦，咁就我哋可以有請佢讀出呢一個急口令。我而家試下先啊。財政司叫財政司做財政司，財政司叫財政司攞財政先，財政司話俾財政司知，要攞財政先，要搞掂財政先。呢個係慢速版，會唔會可以加速呢？我諗我加速嘅話會讀到199。唔緊要，試下。財政司叫財政司做財政司，財政司叫財政司攞財政先，財政司會話俾財政司知，要攞財政先，要搞掂財政先，都係好慢啊。唔緊要，咁樣已經係一個非常快嘅表現啦。因為我係臨開台前都係半個鐘先至俾呢一段急口令佢嘅，咁其實讀得出已經係非常之犀利㗎啦。咁然後今日上到嚟呢，就俾個機會你試下，可以宣傳一下自己將來有咩劇本或者電影會推出，或者宣傳翻過往嘅一啲電影咁樣啦。咁首先就要自我介紹一下先。大家好，我係出道咗2年嘅跑拉拍片嘅 YouTuber 啦，我就叫做 Icy 嘅。咁我今年呢，係好多人都問我幾多歲嘅，咁我今年係13歲嘅，就係10月1號今日生日嘅。咁我呢，就出過劇集啦，叫《愛不簡單》同《戀愛之前》嘅2套都係三角戀嚟嘅。咁仲有9月1號啦，都出咗一套電影叫做16歲那一年嘅。咁呢套電影係感人大電影嚟嘅，同埋好長啦。劇情都非常之長嘅，同埋我覺得係幾有意思嘅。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同埋睇下啦。咁我嘅 YouTube channel 係 ICLO in Power ICYLO 之後 in Power 啦，大家知點串嘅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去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去睇下我嘅片嘅。之後我將來咧就會計劃出新嘅劇集啦，同埋可能會拍下啲改編嘅，即係劇集啦就會話係天使請一直陪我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勵志嘅戲嚟㗎啦，同埋係講每個人都會有機會被忽視嘅，咁只要相信自己咧，就塵埃咧都會發光芒嘅。呢個係我個人嘅想帶出嘅意思啦。之後暫時都未諗到會出啲咩電影嘅。不過對於自己嘅個人經歷方面呢，我係諗住即係拍出嚟啦，俾大家知道其實我拍愛情片啦都會有好辛酸嘅經歷嘅。好怪係佢。仲有睇下先，仲會出嘅劇集啦，其實我呢個未講名嘅，都係主要講
發夢見到個人，見到個男仔之後喺現實又見到佢咁樣咯。呢啲好呢啲係老土嘅劇情嘅，不過因為我會改到好好地啦。好，咁我嘅介紹就完畢啦，希望大家衷心咁支持我啦，多謝。咁樣聽完你講之後呢，另外想問多一樣嘢就係、你會唔會打算出一啲 MV 類，即係自彈自唱，又或者係參與一啲配音嘅工作咁樣呢？係我個人係覺得我把聲雖然係唔太好聽，但係起碼都會唔知點形容啦。總之我覺得我一直都好想同栩栩如生去參加佢嘅配音啦，因為睇佢嘅戀愛微積分咧，都係有好多玩家都可以有機會配音嘅。咁我係好想一齊配音啦。之後呢個自彈自唱係因為我係覺得我係五音不全嘅，同埋我個人見到我嘅唱歌嘅成績咧都係麻麻嘅，所以我覺得，而且我淨係識彈琴啦，唔係彈琴都唔係彈得好好啦，而且又唔識創作自己嘅音樂，所以自彈自唱呢樣嘢咧就睇下大個把聲會唔會好啲啊，同埋會唔會彈琴更加好咯。識彈琴、識玩樂器其實已經好勁㗎啦。咁樣呢，我有聽過你講話自己係中意睇書嘅，咁你係中意睇啲咩類型嘅書呢？我個人呢係好中意睇小説嘅，咁亦都唔睇漫畫啦。小説其實有好多嘢可以學下描寫啊，同埋啲故事嘅。咁小説方面呢，我比較中意睇一啲比較即係青春類嘅小説啦，即係例如少年成長小説啊，飛躍青春呢啲，我係屋企有好多呢啲書嘅。同埋另外咧，我係好中意睇愛情小説啦。睇完愛情小説，多數都會好勇敢咁樣喺跑街度拍出嚟嘅。屋企係有40幾本愛情小説嘅，而且我之前咧都係不停喺圖書館度借咯，所以我要睇嘅內容都差唔多，都係小説。咁樣睇翻你啱啱講嘅話想試下做YouTuber 拍真人片啦，咁樣係咪嗰啲會出樣啊？又定係純粹係教人整下嘢啊、煮嘢食嗰啲咧？我係覺得我煮嘢食唔係好掂嘅，所以教人煮嘢食就唔好啦，教人整嘢都應該唔會啦。所謂嘅出真人片啊，應該會出樣嘅，同埋拍實況咁啦。呢啲係啲 YouTuber 都會做嘅嘢嘅。不過我就可以肯定我唔會教人煮嘢呢啲咯，因為我自己都唔識嘅。咁樣問翻，如果你現實生活嘅同學，其實係咪知道你玩緊跑 online 嘅咧？其實我而家升中學啦，不過係一啲比較熟啲嘅朋友先知我玩跑 online 嘅，因為人人都會話跑 online 係一個小學雞先適合玩嘅遊戲啦。咁我又驚我會即係我俾人知道啦，因為好難聽會俾人話低能啦，所以一啲好熟嘅朋友同埋唔多試過嘅朋友先會同佢講係玩跑 online 嘅。咁樣時間嚟到今日呢度呢，我哋就將剩低嘅時間變成觀眾嘅問答環節啦。咁樣觀眾如果有咩想知呢，都可以發問嘅。咁樣我同 Icy 係會馬上喺呢度回答你哋嘅。我啱啱見到一個問。係呢個 PIANOK 底線 PK 嘅發問，就係呢個佢幾大係問緊邊個嘅呢？應該係唱生日歌呢個提議。
係咪想唱生日歌啊？應該係想唱生日歌。想聽中文版、英文版定係普通話版？啊唔得，普通話我唔得。啊！有人問你係咪變咗聲？我覺得我而家係，我覺得我未變聲咯，我仲係好細路，我覺得而家。意思係話支咪收得唔好，聽上去有啲似變聲器咁樣。Icy 愛我嗎？梗係愛啦！我想問 Icy 點解嗰套電影咁其實係可能嗰套電影成1個鐘啦，但係去到可能半粒鐘都未到正題，所以就可能會悶啦。咁如果你講到係，如果邊套悶嘅話，我都會改進下嘅。多謝你意見先。就套電影咧，我都覺得前面嗰 part 係悶嘅。咁下次我試下會飛嗰啲劇情啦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呢個訪談可能係真係有少少窒，或者有啲卡，可能係我嘅電腦出現問題，或者係我支咪收得唔好，所以就請大家見諒啦。然後可以俾意見佢，唔係喎，你用咩程式拍片同剪片啊？我淨係用 Movie Maker 啫，因為我唔識用嗰條片，又唔識用會聲會影，所以係用 Movie Maker 嘅啫。但係 Movie Maker 都好勁啦，用到咁多元化。我諗起我以前都係用 Movie Maker，然後係整得唔靚又唔好睇。係呢啲係慢慢咁樣就學習到嘅。一開始我都係淨係識加字幕啦，之後乜都唔識嘅。而家係可以識加框啦嗰啲嘢。啱啱唔記得問你即係拍片方面，你最想同邊一個合作呢？一開始諗過同友情合作嘅，我哋有傾過啦，諗住拍咩片。不過我同佢係好朋友啦，同埋佢已經係我團長啦，我哋有好多機會去合玩傾呢啲嘢嘅，所以我諗過同友情合作嘅。咁咧其他我都冇乜諗到要合作啦，因為我又唔係好識好多人嘅，同埋啲比較著名嘅咧，我都講唔到佢啦。我之後佢問拍咧 Band Fresh， 我之前係用佢啲 cam 之後因為唔知點解電腦問題就用咗 Fresh 啦。Icy拍咗幾耐片？2年啦，我記得我係2013年嘅7月20幾號開始拍嘅。Icy第時會唔會邀請我一齊拍一條片？即係請你過嚟啊！但係我係俾人，我喺屋企係俾人禁足㗎，出唔到街，亦都唔俾請人上嚟屋企啊，所以唔知會唔會有機會啦。好啦，咁樣時間嚟到呢度呢，今日都差唔多啦。咁首先就係多謝翻 Icy 出席我哋呢一個訪談啦，其次就係多謝咁多位聽眾專登抽空過嚟聽我嘅實況台啦。咁樣希望下次都可以見到大家啦。咁我哋依家一齊高興咁樣講再見啦，拜拜！哎呀唔講嘢，拜拜。拜。